福田係靠增城啊，冇錯啊。等我劏雞食係咪啊？妖，你都未到，我點劏雞俾你食啊？你到我呢度，我咪劏雞你食啊！簡簡單單嘅，冇汽油啊，汽油個屎忽啊！咁樣會唔會暗啊？咁樣暗唔暗啊？應該唔暗係嘛？嗱，咁樣應該唔暗係嘛？阿老細，直播間個老細，何來嘅汽油啊？妖，坐啲村嗰度，乜閪都冇。今日冇跳吊帶，着乜鬼吊帶啊？你又幾時見到我着吊帶啊？啊？你幾時見到我着吊帶啊？陰公，反光對住係咪啊？有少少反光係咪？咁我冇得啊！阿陳達真啊，冇得啊！係啊，冇得啊！柴就整好啦，冇得啊！要搵啲嘢嚟噏着佢先得。咁樣唔反光噶啦嘛？嗱，放低喺度啦，放低喺度同你哋傾偈。你帶0支5支毛圖，妖，屋企都大把5支毛圖。你忘記咗增城佬賣煲湯料嘅咩？我屋企都賣煲湯料噶。有時咧就好快點着噶，有時咧就要整好鬼耐啊！你以為啊？真係噶，有時整好鬼耐都冇整得着噶。嗱，咁樣睇得到噶嘛？多謝晒老細，多謝晒心心啊！嗱，咁樣。咁樣唔反光噶嘛？等間我喺度開台食飯食麵，係啊，得閒就幫我點讚咯，多謝晒你哋喎。係咪去飲茶啊？陳立珍啊，係咪走咗去飲茶啊？你都11點半都仲唔食啊？啊？我哋都好晏噶，日日都係咁個款個。今日早咧，哦咁樣啊？你喺邊度噶？陳達珍，你又喺番禺噶係咪啊？係咪喺番禺係咪啊？嗱，呢度就我食飯嘅地方啦。妖，呢個位置好咗係咪啊？陳偉親煮緊麵啊！係啊，我煮緊麵啊！嗰啲柴都冇着就通個屎忽咯。你喺惠州邊度啊？石灣、福田喺邊度啊？啊唔該，你通你個屎忽咯。嗰啲柴都冇着，等增城佬翻先。增城佬一陣間翻噶咯。惠州市冇知啊，我就去個博羅啊，食麵咁慳做乜嘢？你話我咁慳，你以為啊？惠東冇識啊，冇知道邊度？哦，雙月灣嗰度係咪啊？係咪惠東雙月灣啊？廣西老表煮麵食，係啊，煮麵食啊，知冇知啊？妖，求其拿啲麵，哦，就係雙月灣嗰度，應該都係差唔多噶咯。猜到你係喺嗰度咋？係啊，猜到咋？起碼劏個雞來配嗰啲麵，
陰公劏個雞嚟退啲面，都話住燒冇到嘢。阿陳達俊，我個仔我個女出去做工啦，我老公去擺攤未返，中午我自己食自己，我個二胎走咗去佢嫲嫲度，唔使放完去煮，等間你過來又冇得食喎。